色，我冇現貨喺度添，但我而家叫比比姐姐幫我揾個銀色出嚟。哎呀，嗱，你見到啦，呢一個款嘅話就係個黃色啦，呢個就係藍色啦，100幾蚊啫。呢一個款100幾蚊啫，比比姐姐可唔可以俾埋個其他顏色個圖我？分別有4個顏色，勁抵係啦。咁我哋陣間你見到你秒殺噶啦，呢個係秒殺噶啦，158蚊啫，150。睇先，望清楚價錢先。係咪比比姐姐跟我？係啊，100幾啊。係啊，但係揾到啦，我見到佢啦。唔係喎，皮皮嚟嘅喎。好，唔緊要，一樣啫。嗱，今日要用2個助手睇嚟。嗱，呢一個銀色係明星同款嚟嘅，所以 in store 都冇銀色 ，in store 係冇銀色，係啦 ，in store 係冇銀色。咩 material？環保物料嗰啲咧，嗰啲環保袋嗰種料嚟嘅，環保袋嗰種料嚟嘅。銀色咧就再厚身少少，銀色就再厚身少少，跟住仲有個灰色嘅，應該係咪啊？係咪仲有個灰色啊？等我一陣啊，我一嚟就推關鍵字俾你哋啦，好抵啊！今場係真係求開心嘅咋，哇，唔止喎，仲有個 bag 喎。但係你要 make sure 真係有貨喎，佢咪有個表格嘅，係咪對清楚所有顏色都有噶啦？等一陣先啊，呢個有少少爭議啊，因為好缺貨啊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所以佢 send 咗最新個表格俾我，等一陣先啊。好，呢個陣間先。因為佢哋揾緊個顏色圖俾我，咁唔好浪費你哋，唔好浪費姐姐們啲時間，你哋啲時間十分寶貴，寶貴過我。好，嚟，靚佬老細，我哋做咗卡包先好嘛？你揾咗卡包俾我哋先好嘛？好，等我一陣啊，因為啱喎。我正在直播，你打級，因為你睇佢喺群組啊。好，嚟嗱，係咪不織布？唔係，防水物料，佢有少少線水嗰種感覺，有少少線水。你等陣先，我等佢哋帶住我走先，因為我哋不停加咗好多新款啊。係啦，咁我哋過咗另一個先。嚟咗呢個先，嚟咗呢個你哋許願款嚟噶啦，完全無重量款，關鍵字係 B 啊，呢個係 B1，麻雀包，少少麻雀包，阿女啊，你啊，平時愛嚟擺電話啊，就咁用咧已經好靚噶啦，你等我一陣啊，好嚟。就咁拎已經係覺得型到爆噶啦，嗱，248蚊啫，248蚊擺到電話噶啦 ，full size 電話都擺得到噶啦，你見唔見啊 ？full size 電話完全擺得落，咁咪仲有鬆添，前邊仲有一個細格添，睇下先，前邊仲有一個細格，擺下我擺啲銀包俾你睇下，呢個銀包我哋陣間都有啊，嗱。前邊可以擺銀包，後邊都得嘅。後邊擺銀包啊、電話啊，完全擺得落噶啦，200幾蚊啫，喂，跟得上潮流你買啦。老實講嗰句，200零蚊買到阿 Martin Kim 喎，好貴過平時。嗱，擺咗嘢好靚噶，擺咗嘢咧個感覺咧好型格噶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有冇啲大個啲男仔？梗係有啦，我哋今日乜都有啊！係乜都有啊，因為特登嚟到佢哋包場封館，佢哋公司梗係有啦。咁除咗仲有個係大象灰係我哋得好少咋，大象灰得幾十個咋，黑色有我哋爭取到100個都係呢一個價錢，100個我哋都可以做到248蚊，但係大象灰因為佢 in store 冇啦，佢冇晒貨啊，呢個 material 直頭係無重量啊！所以點解大家咁中意咧？因為冇乜重量啊，變咗你再擺重嘢嘅時候咧，去旅行或者摺埋佢，你直頭好似冇孭袋咁啊！你自己望下，
嗱，你摺埋佢，勁細個，勁方便，就咁啦，就咁攜帶啦。我嚟擺喺手袋，有時咧，我哋中意孭嗰啲大袋咧，超級無敵大袋噶嘛。咁你就真係擺喺裏邊，真係擺喺裏邊。跟住之後，愛嚟做一個後備袋，你睇下，擺喺裏邊做一個後備袋，攞佢出嚟嘅時候又靚喎，放大咗之後靚㗎。今日嘅貨幾時到？